係，大家好啊！見到我阿 Ken 咧，一定有好嘢介紹俾你啦。咁我哋今日咧睇咩一個市區嘅新樓盤咧，就係轉頭先開盤俾你睇。咁呢個咧就性價比非常之高嘅，交通都非常之方便㗎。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去睇下。好，今日咧我阿 Ken 帶你嚟呢度咧就係九龍區嘅泰豐啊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一個750尺嘅單位啦。咁啊，間隔咧都非常之正嘅，空間感好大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已經係客廳啦，跟住遠望咧就已經係啟德九龍灣嘅商貿區啦。嚟緊嗰個投資回報啊、收租啊都非常之好，因為好近商業區。好，咁嚟到呢個廚房啦，咁廚房呢度咧就配備咗 Miele 嘅廚具同埋電器嘅，咁啊，你見到個空間感都好大㗎，咁啊，廚房呢度咧就有個窗口啦，咁啊透光度非常之高嘅，咁啊同埋呢度咧就配備埋一個工人嘅套房，咁啊方便工人姐姐咧就出入做嘢啦，咁啊非常之好㗎。好，嚟到呢個咧就主人嘅套房啦。咁咧主人房咧就配備埋一個洗手間啦。咁佢主要咧就用白色嘅牆磚為主，帶點花紋。咁咧會帶俾你一種咧簡約嘅感覺嘅。咁嚟到呢度咧個主人房咧個間隔都非常之市正嘅。咁啊可以擺一張 king size 嘅床啦，都可以3面落床。咁啊，同埋呢度咧個景觀咧就全落地玻璃，就非常之開揚嘅，透光度都好高㗎。咁如果你哋真係都覺得好有興趣，想過嚟睇咧，咁可以聯絡我阿 Ken 啦。咁啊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